咁喺酒店行過嚟呢，穿過個大阪站呢，就去到呢個 KitKat 呢個商場啦。咁2分鐘就可以步行到過嚟噶啦。咁望下個有咩食先。咁有間飛陀牛一頭家係好出名嘅食燒肉。上到嚟最高6樓呢度呢，有個動物之星咖啡。隔離呢，就另外一個卡通嘅有嘢賣啦，同埋有嘢食嘅，有 Starbucks 啦，騎馬1650yen 10分鐘搭船，又係夾公仔嘅地方，超多你知。呢度隔離咧夾公仔同間咖啡啦。玩完之後就可以去食嘢啦。呢度有間食扒嘅咧，食蠔嘅咧，間食鰻魚。呢個最出名㗎，食飛陀牛。真正嘅懷石料理啦，呢啲真係。回轉壽司。
層咧有唔同區份嘅鋪頭買嘢嘅，北海道啊、沖繩啊、靜岡啊，好多好多俾你 shopping。差唔多半層都係。買咗呢個500yen嘅哈密瓜加雪糕，北海道嘅。咁頭先行嗰個2樓呢，有唔同各區嘅店鋪土產賣嘅。咁你嚟呢度呢，就可以呢賣勻晒呢日本呢唔同區呢嘅特色嘢啦。